動物只要開竅，就會化成有法力嘅妖怪。妖怪對自己族群有貢獻就會成仙，相反傷害咗自己族群就會成魔。但係近年妖怪受人間嘅花花世界所影響，好逸惡勞，懶於修煉，令仙魔兩界大鬧新血幫。於是兩界破天荒合作，協定新境約章，定出3年之後作為屠代日。凡係到咗屠代日都仲未成仙或成魔嘅妖怪，一律殺無赦。流光死於月，流轉影是堅，流達市鎮滿眼星星，流萬遍美的記住，流暖你身邊，流電像眼尖，流望過去笑意軒軒，流轉心不變遷，看當天淡淡片段，用盡千次記憶碎片，談當天越密越熱血，能奈何天再變。這風之中感動，空氣中和悶舞動，別無伴，紅葉影兩於心胸，想抱擁，縱要跳這生夢，想象中來完美夢，讓痛悲掃空，讓這掛念風中接通。貓之愛曲。妙兒，妙兒，你去咗邊啊？快啲出嚟啦！妙兒，佢真係走咗啦。我唔係真係想你走噶，妙兒。返埋呢2個月就放暑假啦，唔知到陣時做咩好呢？以南，你一定同堅師兄黐到實啦！唉，真係羨慕死人啦！嘉晴，你快啲搵返個咪得咯，到時我哋4個一齊嚟個 double date。哈哈，搵到先算啦。唉，其實搵就搵到嘅，不過我識佢，佢唔識我咁咯。啊，係阿堅打嚟啊！喂？放咗啦。係啊，嘉晴，阿堅而家喺餐廳搵緊位啊，你一唔一齊啊？好啊。OK，咁你去搵3個位啦，係咁。唔知靈武師兄佢喺唔喺度呢？嘉晴，你做咩喺體育館門口裝下嘅？睇緊邊個啊？吓？冇啊，我望下啫嘛。我哋都係快啲去餐廳啦，堅師兄仲等緊我哋噶。有古怪。以南，嘉晴呢邊啊。以南，堅師兄喺嗰邊啊。你買咗嘢食未啊？我買咗啦，等我啫嘛。有冇搞錯啊？我未嚟，你竟然就自己買咗先啊？咁頭先少人啊嘛。幫我買咪唔得嘅，我餓死啦！我點知你想食乜嘢啫？一時又話慳錢捱3星飯，一時又話食到口都搲要出富泰食喎。
咁我而家去幫你買啦，得未？以岩大人。好啊，順便幫嘉晴買埋啊。食咩好呢？我要食吉列豬扒腸仔飯。誠意啊，唔該。係，兩位小姐。以南，你就唔好成日對堅師兄咁惡啦。咩喎？我日日見住你哋嘈，真係唔知點咁。嘉晴，你真係有啲嘢唔知啊！佢份人可以用一句說話嚟形容啊，就係15-16，唔嘈唔舒服啊！但我見次次都係你帶頭同堅師兄嘈噶喎。因為我中意同佢嘈咯，睇到佢垂頭喪氣個樣，真係好好笑噶。以南，你真係好 S 啊！請問呢個位有冇人坐㗎？咦，令狐師兄，佢問我側邊呢個位有冇人坐？點算啊？各位冇人坐噶，隨便坐啦。唔該。哇，點算啊？未試過同令狐師兄有咁近距離嘅接觸噶。嘉晴，你做咩望住張台喐都唔喐嘅？發吽竇啊？咦，冇啊，我諗緊晏晝冇堂，陣間做咩好啫嘛。哦，我翻宿舍瞓陣好過啊。頭先陶教授嗰堂我已經好想瞓噶啦。唉，鬼叫我尋日講功課講到半夜咩？嗱，睇下你下次仲敢唔敢拖到咁遲先做功課？我都唔想噶，不過算啦，好彩俾我嘔到出嚟。如果唔係份功課俾陶教授得個 discount 就慘啦。以南，我買好咗啦。咁快？唔該，堅師兄。咦，係靈活兄。哦，係堅少啊？咦，唔通隔籬嗰個係堅少你傳說中嘅女朋友仔？我講咗好多次，我叫做少堅，唔係堅少啊。仲有啊，咩傳說中嘅女朋友啊？邊有咁神秘啫？都係一句啫。你好啊，我叫蔡以南啊。你好，我係寧末啦。咁呢位咧？佢叫做潘嘉晴，係以岩嘅死黨啊。你好啊，你可以叫我做嘉晴噶。咩話？原來堅師兄同靈狐師兄係識得噶。你好。係喎，聽講貓舍終於都成立咗咯，恭喜晒啊！係啊，你加唔加入啊？你就放過我啦，明知我對貓有敏感，你仲問？真係可憐啊！啲貓不知幾可愛啊，而且隻隻都好有個性噶。知啦，你差唔多日日都咁講，真係同陶教授有得揮啊！靈狐師兄中意貓？佢中意貓呢一樣嘢喺我哋系入邊係出晒名啊！講開陶教授，今日上堂佢又用貓嚟做比喻啦。其實貓舍可以成立，陶教授都有份幫手噶。果然啊！我食完啦，走先啦。咁急又趕住餵貓啊？拜拜。嘉晴，我決定咗啦。你決定咗啲咩啊？我要 join 貓舍。吓？喺呢個時候？我唔食啦，你哋兩個食埋我嗰份啦，拜拜。喂，嘉晴你喺邊啊？翻嚟啊！